今日整呢個菠蘿粟米炒飯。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煙肉少許，用刀切開一小件。罐頭菠蘿一小塊切碎。將蒜頭切為蒜蓉。落少少水，放啲粟米粒落去，煲咗一陣啦，啲水已經滾起咗啦。咁將佢就滗起啲粟米粒，落少少油，用鑊鏟將油搽勻整隻鑊，放啲煙肉落去，將佢炒熟。跟住就滗起佢，呢啲就係炒飯嘅配料啦。落油，放啲飯落去，用鑊鏟將飯篤開，啲飯都差唔多鬆開晒啦。咁我哋就將啲飯用鑊鏟撥埋一邊。跟住就打隻雞蛋落去，等啲雞蛋啲蛋白差唔多溶固咗一半啦。咁我哋揾啲飯同啲蛋黃撈勻，跟住就炒佢一陣，將啲蒜蓉放埋落去，將佢炒勻。再放入煙肉同埋菠蘿，將佢略為炒一陣，加入1/4茶匙嘅鹽，將佢撈勻，加入粟米粒，將佢兜勻，攞條匙羹滗啲飯上嚟試味，覺得啲味道都夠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滗起佢啦。咁樣就完成呢個菠蘿粟米煙肉炒飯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